呢邊出口喎。啊，嗰邊行。嗱呢個啦。呢個就100蚊3張。係啦，100蚊3張，呢個60蚊。你買開嘢呢隻係試下，呢隻冇得試㗎。咁其實咧試同呢隻一樣。10蚊罐魚，10蚊罐魚。多咗一隻就有面仔嘅。好啊。媽，你做咩又買咗出嚟？睇下先，真係要揾佢影張相。邊個啊？可以試下冇啊？即時可以試啊！邊度啱張明記蝦子麵？有冇啲咩微波幫到你啊？有普通呢個喎，呢個又有啊，有普通要孖生王。要孖生王。呢個孖生王孖生王係1蚊啊！啊，普通呢個。幾大一隻？
睇下100蚊即係話雞冇理由抽佢中環嘅。唔使轉彎，或者茶。有咩經驗？揀唔得種啦，首先係揀唔到應該。當然呢個啱好喎。係啊，真係揀唔到啊！有個中意淡口啲啊嘛。50蚊衫，100蚊穿兩條。有機啊！係啊，我哋係荃灣生產㗎，你覺得唔好？俾緊錢，俾緊錢。多謝晒嚇。點解可以試食啊？將會做呢個叫頂級蝦子麵。依家喺度唔喐。邊望下望下。想試下好，多謝。有面試啦嚇，買嚟試下個香灣仔有記蝦子麵啊！我哋用清水做㗎咋，唔使湯包，唔使油鹽嘅，試唔試啊，姐姐？你呢個鹹豬肉啊！好難。10蚊100蚊11包喎。唉，點解唔聽啊？唔好。睇下可唔可以炒？這邊沒開吧？包熱氣呢？買唔到㗎，但係食呢啲咧，三隻味可以試埋一齊嘅，試唔試啊？你攞呢個辣唔辣嘅？唔辣嘅，唔辣嘅，咁樣咪就攞埋咗試下。我嗰邊度做1包嘅兩個嚇，1包高起200多，啱啱滾起啫嚇，1包咁多。咁係啊，湯嚟㗎，佢如果係冇落嗱，如果比較矜貴少少，佢有羊肚粉嘅，有蟲草花啦，有松茸啦，有紅菇粉啦，咁啊加埋有10款。好啦好啦。我聽提高嗰個嘢，之後呢排咧，你會提可以啱啲。係啊，有冇污染嘅物啊？係。我話係係成熟物嚟㗎，真正嘅成熟物啊！哎，海藻来香吧，香吧，看到了，煎个鸡蛋放到锅，我喺度。
来尝尝来。回家不用煮冰泡，洗完就可以吃了，下方便了。我不拿几个快放上，我一把把那个饭買邊有呢度賣各位參展商請注意，有關大會舉辦的消費抽獎，參展商及攤位員工已入參，請各位持續學大會發現參展商如果參加，將會作為違規個案處理，敬請留意。各位參展商，有關大會。Hello， 埋嚟睇埋嚟揀啊！50蚊有4包，我哋翻去咧蒸蛋啦、打火鍋啦，係啦嗰啲咯。唔係呢個唔係雞精，呢個清雞湯。你試下先啦，唔緊要㗎。唔得，50蚊有4包。我哋煮麵啦，我哋蒸蛋啦、打邊爐啦都 OK 嘅。重點佢係冇激素嚇，係啦，台灣製造。真問。Hello， 有風箱嚟嘅，可以試下。呢個士多啤梨，可以試下嘅。我哋好多隻味嘅，食點解？我哋去買嚟，跟住。你其實因為咧，相反上時我哋都一定要寫啦。其實今日蚊呢個咩？呢個黑咗，呢個30蚊一包，5萬蚊2包啊！真係好平，好味喎！係啊，我後面都係啦。呢隻我自身嘅唔係哇，好食！哇，好香！唔該晒。你邊個？你有邊個？你想邊個？你叫姐姐我咪。佢係1開2晒啊嘛，佢原本係1粒嘅，1開2晒。煲湯啦，好滋陰㗎，380蚊斤。即係我哋茶樓豉汁丁帶子個綠色個殼嗰嚿肉咯。就係呢隻嚟㗎啦。係啊，南美洲嚟㗎。佢1開2晒嘛，佢原本係1粒㗎，佢煲湯好滋陰㗎，好食過原1開2晒。煲完出嚟又鬆身又好食啊！蓮子啊，其實煲湯都難湯。買埋嚟睇4分鐘。想試下係。2包有5斤。買一送一啊！你話我懶啊，打到個海味。得呢啲嚟嘅，我都想擺發現精啊！多謝多謝。好。
條毛你唔過嚟嘅，你喺度條唔線係冇嚟。嗰條毛你唔過嚟。我都明啦。睇送俾佢。喂，抵食抵買嚟，唔買都望下嚟。屌你，我自己食出嚟啊！印尼文啊，係印尼。啲來啲人係貴貴，係咪10蚊15。係啦，7個味可以揀7個味。買有營養啲。係，你要咩味啊？7個味要晒。蛇羹做優惠啊！40蚊一碗嘅。小姐係內地蛇羹做優惠啊！40蚊一碗。睇下先，我睇下有冇學家春先。好。係啦，即係原來做優惠啊！串唔俾賣喎，我問下佢先咁賣。打華冇喎。係咪？係食啲咩？我要2隻雞翼，係，跟住裏邊係咪係糯米飯嚟㗎？2隻雞翼，1個腸。好，100個呢個幫你裝好得唔得？係啦，都可以。睇一睇就打個100蚊3個蛋你喎。食啲乜嘢？想要咩啊？好，多謝啊！鹽嘅手抓餅。要麵啦，要多謝。係啊。緊水啊！緊水啊！係啦，唔該，唔該，唔該。奶黃湯包，奶黃湯包，擺齊上去。Hello。蟹黃湯包，蟹黃湯包，擺齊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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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脆卜卜㗎，卜卜脆㗎啦。海苔你聽埋收到，姐妹，爸爸買啊，爸爸買。豆腐，臭豆腐，要臭嗰啲。臭豆腐。要未啊？呢個40。即係自己落天貴。臭豆腐啦，好鹹嘅臭豆腐。以為做咩啊？死我啦！就攞啦。係啦。8
唔啱着啊嘛，你買大支啊嘛，真係你睇。有得着。呢兩隻嘅。係啊。加上少用喎。係都係咁啫。我要同嘉誠講下先嘛。幾個人食啊？都冇兩邊。係兩個。俾多啲。廿蚊廿蚊。嘉誠頭啱喺我度啊嘛，佢話。乾對啦，海苔菜。600蚊有6包。多謝啊！388。哦。係啊，呢隻。幾多人食啊？4至6人。4至6。係啊。咩嚟㗎？你調你呢啲喎，個頭啦啦係咪用呢啲啊？你要唔要辣椒醬咧？唔使，就冇法。即係我哋係用呢隻 ，OK 嗬。嚟啦，好味嘅芫茜銀針粉，試下新口味嘅銀針粉。嚟啦，試下新口味嘅銀針粉。5至6分鐘。過嚟係啦。頭先。好啊好啊。有冇得食飯？我哋淨係收現金嘅。42蚊啦，唔該。貴州小食。好啦，真係唔多啦。水果茶，48。嚟啦，新鮮水果茶，即沖啊！你大嗌香條啊！好，就呢度啊！
我哋而家揾茶葉啊，而家揾茶葉，你行過嚟睇下。幾錢啊？第一個係豉油唔辣嘅，豉油唔辣。試下翻嚟玩下，呢邊啊嘛。嘅整到。包括圈你有冇買行先？純素嘅食物蛋白粉而家仲有買3送1，買3送1啊！排隊入口。
但係主流點解我哋要台灣唔俾？洗樣㗎，主要即係有間開個點菜，係啊，用個啲係啦，今日一晚你都做係啊，咁啊買翻去咧，你咁樣煲俾啲細路仔食，真係好有好健康啊！飲死無糖啊嚇，我哋好香啊，咁香係爆果仁，試過就知點解我哋咁經典50幾年花生糖。抵食啊！啊，試下嚇，試下。多數會使啊！寶蘭雞葱翼100蚊有4袋睇完。低晒落啲盒度。係睇埋嚟揀。睇下啦，睇下咩啱食喎啊！睇下啦，睇埋嚟揀，好味道啊！黃金鵝俾啊！試下啦，2隻55蚊，好大隻喎！哇，成斤重啊！最多㗎。黃金鵝啊，俾。睇埋嚟㗎。會平曬俾嚿陣間。2蚊包就8蚊3包嘅，一人3包。多謝你。蝦啦，白蝦啦，20蚊咋？嚟啦，試下啦。好真係叻，啲後生㗎。啊，你唔夾咩？咁樣咪加得啲早工嘅沙包。嗰個蜜糖花生啊！哎，兄弟。試下細佬。係就係呢一樣。俾嘢。買咗100蚊粟米餅啊，好好食㗎，可以試下。60蚊有3包，60蚊有3包。香港好少可咁乖仔嘅，隨便睇下，香港製造嘅。10蚊，減到3蚊，貴咗。係啊，白金桔啊！但係你睇下，你自己買嘅打就算我出唔到嗰啲細魚咧。黃牌嚟㗎，而家公司間。未食到我哋嘅產品，有建議先試咗呢個先。臥薪嘗係我哋嘅招牌，新都係1路到4路。
哦，幾錢啊30蚊一包，入邊有4個，跟住100蚊咧就再抵啲5包。頭先學校翻嚟買3次啊，買300蚊都係買話3次。150蚊2件啊！啱正呢個有嚇，好似蝦呢個係50個月咯，200蚊包。係佢拉咗㗎。有發得啦。你一個啊？200蚊5包。係啦，呢啊嘛，好啦，行緊呢個200蚊包個魚蛋奶，得一把。攞得嚟試下先，講緊就。明唔明？我見到有啲，我而家同媽媽邊度企啊？唔使着跟住咩？我偷睇先，我偷睇。